一個咧就係同大家介紹今日一定係叮叮叮呢個重點推介，亦都係佢變白變靚嘅秘密。飲得到嘅 PDRN。大概食咗3-4個月咧，係你自己講下感受。好多人問我，點解你好似白咗咁多咁樣？好似我而家咁樣，我淨係搽咗少少素顏霜，但係我真係白咗好多。秘密係啲乜嘢嘢咧？呢一個係啦，咁打針啦，譬如你打啲麗珠蘭 PDRN，你打上去派好多針口啊，或者腫啊、痛啊，跟住咁樣出街之餘，佢仲要再着風褸，然後再笠領帽。哇！同佢出街我唔敢話係我 friend 啊，真係好核突啦！打都幾千蚊，好貴噶嘛，係咪先？仲要長期 keep 住打喎，係咪？但係跟住平時我哋係打啲土打皮料，佢係飲落肚。飲落肚係啊。點解？因為佢真係可以幫我哋做翻緊緻，同埋佢令到我哋膚色越嚟越白、越嚟越均勻，同埋透啊！即係佢係追直頭透過日本嗰種技術係咩咧？佢係唔止白，佢要透。因為佢嗰種白咧，我好似而家白，好似係青藍白嗰種感覺啦，唔係死白咯，見唔到係好似青藍白咁樣樣啦，就係飲呢一隻。哇！係啊，依一個方法就係夜晚飲，臨瞓之前飲啦。哇！同你講啊，第二日咧，你個皮膚咧係好似咧係成件事咧係好似水光咁樣，大家都知話咩味啊點樣嘅，今日就開一個俾大家試一試啦。提子味，酸酸咪咪，酸酸咪咪，係啊，嗰種感覺嘅，係啊。同埋咧，佢裏邊咧係嗰個糖分係極低啦，然後咧佢係日本嘅原料，同埋做嘅全部都係醫美嘅等級嘅。嗱，咁首先點解係提子味咧？因為佢係攞咗啦日本嘅一個專利嘅葡萄籽咩啊，要佢裏邊嘅抗氧化，裏邊嘅花青素，咁佢就係萃取裏邊葡萄裏邊嘅菩提子裏邊嘅籽裏邊嘅抗氧化裏邊啦，少少嗰種米嗰種感覺嘅，其實就係因為佢加咗一個日本嘅原味提取出嚟嘅神經酰胺。我就覺得有少少米味咯，米香嘅，因為如果喺原味裏面抽取出嚟嘅話咧，係我哋人體好吻合啦，可以吸收好易利用啦，同埋幫我哋修復皮膚嘅屏障。嗱係屏障，咁就係話可以做翻個保護網，保護翻我哋皮膚嘅。喺三文魚裏邊嘅提取出嚟嘅膠 N 咧，係對我頭髮最好，同埋對我哋皮膚係最有益嘅。咁但係你都知，我哋食落去真係比真正身體利用係快過你整茶。因為我哋身體裏邊係直接吸收到，咁呢一個咧一樣嘅，用翻咧係啲咩咧？喺北海道專利咗嘅一個鮭魚籽，即係三文魚嘅魚籽裏邊抽取咗裏邊嘅一個PDRN 出嚟啦。咁佢純度仲要係咧裏邊係高達86%，係純嘅，係好高嘅純度。咁就咁齋呢一個啦，日本嘅呢個三文魚籽啦，佢裏邊嘅 PDRN 嘅呢一樣嘢就要用14種專利。哦，14種專利先至可以做得到呢一個落去啦。嚟咧，其中一個就係個微分子技術，佢係細到咧係1000個 DA。佢裏邊係最勁係咩啊？佢一個 NMN 嘅一個蜂巢飲。暗沉，又或者啱啱做完醫美，我想要修復，或者有啲人皮膚敏感得好犀利咧，你嗰晚咧你就飲2包，冇錯，係啦。但係平時咧保養咧1包就 OK 啦。嗱，最神奇嗰下就係咩咧？你夜晚臨瞓前幫我飲啦，飲2包。係。你第二朝洗面嗰下，如果你照下鏡，哇，係真係唔同㗎。點解靚咗咁多嘅？啲紋細咗咁多，同埋白咗咁多嘅？係快過搽面，因為佢係1000個度，係快過打針。我覺得係好誇張。係啊。佢毛孔係細咗好多，你見到毛孔咧係真係細咗好多。你聽我講，你2包咁飲，唔使慳住，因為一陣間咧慳嘅佢幫你做咗，因為佢應該會有個 set 嗰個膠咧好抵買嘅，就係佢裏邊嘅一個高光甘肽，一個超強嘅一個咧係抗氧化劑嚟嘅。嗱，如果係我哋平時食落去嘅話咧，係貨咩咧？係可以貨到我哋嘅肝臟解毒啦，我哋肝長期要幫佢代謝佢，本身就護肝。買3盒咧就係888蚊啦，買880蚊啦，買5盒咧就1280，買8盒咧就1988，8盒咧大概可以飲到2個幾月㗎啦已經。係買8盒就可以送1盒俾你。魚嘅一個骨膠原啦，非常之容易吸收身體利用嘅，同埋佢最正係咩咧？佢可以做到咧加密藍基蛋白，佢可以做提拉啦、緊緻啦、豐胸啦、護髮啦、肉髮啦，跟住有冇人啲指甲好脆嘅，都好乾嘅，想打好個底嘅嗱，呢一個全部都會包埋落去。呢個價值280蚊啦，好多痘痘啊、印啊、有發炎咧，咁身體有濕疹係啦，咁咧我哋就可以食呢一個啦。呢一個咧就係魚油。有時有好多暗瘡啦、發炎啦、一粒粒啦，呢一啲係一日見效係淡咗㗎，即係有時我哋要哇好谷啊，生啲石頭瘡咗。唔好意思，呢個我係有食緊㗎，所以你見到咧係粒嗱，好多時啊，各位老友記，你哋吞魚油係咪好痛苦啊？大粒到近頸㗎。係啊，正常係可以吞落去嘅，即係飲水吞。但係今日示範直播，唔做假嘅。係啦，呢一個我哋係唔係生吞，係生咬，我哋咬過見咬，係好味㗎。係金味啊！係啊，係好生果味咯，係咯。佢有魚油嗰種油嘅質感，但係佢就冇嗰種腥味啦，同埋佢唔黏口啊。坊間小友係可以直接食啦，直接食咬出嚟嚇，跟住當糖食啦，同埋就係佢係好細粒啦，唔需要話擔心出邊嗰啲近親啦，同埋佢做到咧係好容易溶解，同埋可以吸收到嘅一個專利咧就係3倍真空分子蒸餾嘅技術。咁呢個係咩咧？確保嘅魚油係講咗啦，係95%，都係魚油，同埋可以被吸收。金屬方面啦，跟住佢嘅安全性啦，佢嘅效果性啦，佢嘅來源啦，佢嘅所有嘢呢一度全部係攞晒認證。喺長期發炎嘅話咧，其實就係癌症嘅先兆。因為癌症就係我哋細胞不斷發炎，再引起出嚟嘅一個腫瘤，但係咁樣變出嚟，所以我哋唔好睇小我哋要抗炎，所以我哋每日都要攝取呢一個。係啦，而 Omega 3就係最好嘅一個抗炎嘅一個因素，好過你食藥。一盒咧 KE1 就395蚊一盒，係啦。咁如果你咧2盒咧375，即係平均係 KE2，係啦。但係如果4盒咧係1400蚊，就圍起上嚟都係300零蚊，係啦，350蚊到一盒，係啦。一盒咧就已經有60粒，60粒就食1個月，每一晚就食2粒。